而家同大家分享最後一對第15對古語謠，對29、30件所以第15對嘅語謠。咁呢個器物咧係比較特別啲嘅。如果係到代宋徽宗當年，唔會話就咁做一隻小碟，一個小盤仔就滿足佢嗰個藝術家嗰個要求噶嘛。所以咧，大家見到呢啲咁特嘅瓷器嘅器皿咧，呢個器型咧就唔好以為咧就唔係一定語謠喎。因為咧嗱，呢個語謠天青釉啦，之前我已經介紹過好幾件啦。咁呢個好靚嘅開片紋啦，呢個咧應該就其實唔相同窯口啦，所以咧個開片係唔同嘅。咁呢個係咪到代咧都要睇啦，呢啲有啲似番禺窯。咁同埋咧，佢個腐蝕咧係比較嚴重嘅，呢個比較嚴重。咁所以咧，佢即係喺嗰個收藏環境影響到。佢雖然有啲好滲，但係咧呢啲滲可能同佢嗰個環境好大關係啦。即係環境嘅腐蝕液體有酸有鹼，唔同嘅腐蝕影響到佢咧。即係土壤嘅環境，好多時都會受到腐蝕。個開片亦都唔同啦嚇，一陣間可以大家測試，同埋我可以放大俾你哋睇啊。呢個咧就同我俾你睇過之前有幾件咧都係咁樣啦。呢個到代北宋語謠嗰個天青色，而佢個滲色咧亦都係一樣，都係嗰種泥，放大咧都係有啲藍色嘅晶。咁呢個好靚嘅呢個器物咧，其實先至符合宋徽宗嘅要求嘛有個美感喺度。如果現代做咧都唔容易嘅古代做咧做呢件出嚟咧，咁就個美學係豐腰豐臀，係咪幾靚？呢個咧亦都係啦，其實個器型都係靚嘅。好，放大俾大家睇，先睇個 A 型15A， 氣泡係柴燒氣泡，有大有細啦，但係變色泡唔係好多，有少少。嗱，呢度有啲啦。我應該鏡頭改，頭先個鏡頭處理得唔好。因為有啲破口，腐蝕到令到佢破口。我睇下佢皮膚個表現係點咧？皮膚上嘅表現係有腐蝕，但係冇嗰啲唔係新人為腐蝕嗰種感覺咯。如果呢種腐蝕咧，應該測試咧就應該唔多嘅腐蝕，即係嗰個現代個化學物質咧，應該唔會測到好大量，唔會高過10應該。但係有時咧，我都測到一啲，雖然係舊嘅到代嘅，但係咧因為人為嘅清洗啊，去嚴重去浸佢咧，浸嗰啲
現代嘅化合物咧去清理佢咧，會出現一啲，即係佢滲透得太深咧，會出現嗰個化學指數係好高嘅。但係都冇高過10嚇，我 check 過一啲就7、8都有嘅。但係而家現代化學造舊咧，會出現多數15、16咯嚇。除非佢今日先仿製啦，咁佢即係知道會有化學物質被驗出咧，佢就會改變方法啦，係嘛？如果佢而家現代佢再去做舊，但係呢啲係90年代做啊嘛，好多時都咁當時梗係要攞嚟打眼就得噶啦嘛。呢啲全部都係舊嘅跡象啦，即係嗰啲滲啊，同埋嗰個氣泡啊咁樣。呢個應該係舊嘅器物啦。咁另外呢個咧咁靚仔嘅形狀咧，嗰個腐蝕嘅波浪好靚咯，好滑淨，同埋咧有波浪。經過多年嘅時候就會係咁樣，梗有啲變化。咁嗰個油光咧，嗰個酥油光就係咁樣走出嚟。如果唔係佢好光滑咧，就唔會出現酥油光，就會即係一個你會講嘅新瓷嗰個擦光啦。所以咧，佢呢個嗱，佢產生呢個腐蝕嘅波浪啊嘛，就會出現呢個酥油光。OK， 我都同人測試咗個量子機俾你睇睇先。而家測試嗰個15A。冇乜化學物質，個能量太高，調翻低個信息好啲。呢個用喎，因為佢好多原因啦嚇，即係喺流傳到而家。有人可能會用好強嘅化物去洗佢。1124，呢個都係倒代1124。1124年出現呢啲size 嘅器物咧，真係都唔少喎。咁我測試個15B，都同樣測試嗰個化學物質。呢個好少感染啲化學物質啊，呢個得1隻。1124，兩件都倒代1124，所以咧大家咧唔好為咗器型咧，有啲人眼學專家就話呢個器型咧唔對，嗰個器型對，大家應該開放啲嚇。皇帝用嘅嘢，佢中意咩器型咪咩器型咯，嗰個器型即係啲平民百姓用咗可能就求其，但係喺帝王級用咧，梗係要啲美感噶嘛。所以咧，器型嘅變化咧，唔應該係阻礙我哋即係個諗法，影響到話我收藏嘅嘢咧就
一定要同博物館對齊啊！博物館冇嘅嘢咧，唔代表唔係真㗎嘛，係嘛？所以咧，大家應該考慮一下，即係開放嘅態度去做呢個收藏。大家能夠用開放嘅態度去做收藏咧，就唔會失咗一啲真係好嘅收藏品。好似呢個器皿咁咧，幾靚啊！美學又好，而且係一個道代北宋天青釉嘅乳窯啊！呢個北宋天青色嘅官乳，呢個其實係更加少有嘅啊！但係喺乳窯系裏邊，個色當然15B 係會更加靚啦，即係保存得好啲。但係呢件係稀有啲咯。啊，呢件其實係非常之靚嘅。我哋啲瓷器咧，呢倒代嘅，我哋會擺喺我哋嘅網站啦，同埋會製成 NFT 擺上去 OpenSea 度賣咯。咁咧就唔需要拍賣㗎。每一件倒代嘅瓷器咧，我哋都會出個證書啦。咁咧就因為通過我哋呢個量子 QRS 嘅測試啊，亦都會將呢啲瓷器咧擺喺我哋個店鋪度，俾大家親手去睇去比較，等大家可以即係唔會俾人哋誤導啊！如果親手摸到咧，都會比較容易啲理解件事咧，係邊啲係真，邊啲係假，唔容易啲倒代唔倒代咧，你哋可以分析到啊！如果唔上手咧係難嘅，但係如果上手咧，你就會分到啦，同埋咧會睇到佢有啲人咧就話一定要有曝光啦嚇，但係呢件係冇喎，呢件係牙色咗。咁佢真係受到唔同嘅程度嘅腐蝕啊嘛，但係有時咧你見到佢好靚嘅光，但係其實佢就係腐蝕產生出嚟，所以咧你要真係要倒代唔倒代咧，就要真係要睇實物啊。咁我亦都擺啲即係今次30件裏邊呢啲全部擺喺鋪頭俾大家去分析啦，可以嚟參觀就攞上手睇嚇，咁博物館就冇機會俾你揸上手噶啦，因為佢都要封存咗晚嚇。我哋呢件咧就可以俾你揸上手去睇啦嚇，你了解一件全美嘅乳窯，全美嘅器物嚇。去感受下佢嘅當時皇帝用咧嗰個氣質啊，尤其你哋隨時嚟睇都得。好多謝大家。